旅行買嘅，送俾你，祝你交通安全。多謝。兄弟，sorry 啊，即係之前掛住追女仔冷落咗你。我覺得唔好咁曖昧會好啲，一陣裙子又以為你啲冇。其實全世界唔知都冇所謂嘅，我淨係想俾一個人知啫。嗱，你我嘛？係，我行啦。係。係愛情塔。我揾咪咪。咪唔該。唔使。話時話啦，做乜無啦啦再買車啊？我住得遠啊嘛，揸車咪方便啲咯。我啱睇 IG 咧，只想買一部跑車。只想邊個嚟㗎？我哋大學同學啊，實係買嚟溝女啦。始終有部車咧，成功率真係高好多。乜係嘅咩？但係諗下，同女朋友出街拍拖，你話逼巴士浪漫啲啊，定係可以揸住架車周圍車佢去浪漫啲啊？既然你咁講，咁我就去買車。阿妹，幾時可以坐你車啊？食埋個蛋糕兜風咯。哇！送俾你，祝你交通安全。多謝。哎呀，你應承我啦！你唔應承我，點樣生存落去啊？煩啊！我唔中意咁啊！你揾個第二個啦，唔好煩我啦。Candy，我去女廁啊，你冇跟住嚟。天啊！唔通我真係永遠都得唔到佢？唉。啊！點啊？夠唔夠啊？唔夠再嗌喎。唔該，加多2把海膽同埋芝士 K 啊！佢講笑咋，好笑先啦，唔該。嗱，多謝阿 Candy 姐，你幫我 out 到個 discount，我先有新 pad 用咋，我真係幸福啦。我唔聽，嗌翻先啦。咁啊，半版啦，半版夠啦，唔該。孤寒鬼，不過算你啦，見到呢度咧，都覺得有啲誠意嘅，識得感謝恩人。梗係啦，你對我咁好，每次話我煩，但每次都幫我喎。我唔係想對你好啊，我係俾你煩到冇得唔幫你啊！我唔該你啊，以後唔好咁賴皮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我下次一定唔會再幫你。下次嘅嘢咧，下次先算咯。嗱，食嘢啊！嗱，清熱啊！喂呀，冇玩嘢啊！飽，我去個洗手間先。唔好喐啊！唔好喐啊！做咩啊？嗰個隨時可以摧毀我人生嘅女人嚟咗啊！冇望。哦，原來係阿 Mike 個 ex。做咩啊？好驚啊！全世界最驚。你知唔知啊？上次佢誤會我收禮兵啊，狠狠鬧咗佢一鑊啊！嚇！喂，sorry 啊，累咗你啲。不過咧，我同佢啲嘢好複雜嘅，講你都唔明。好心虛咁喎，對人哋做咗啲咩啊？做咗虧心事啊？好愧疚啊？唔係啊，佢真係好恐怖啊！無論我走到去邊咧，佢都要捉我出嚟，就算1、2、3隻都捉出嚟折磨我，糟質我。我真係好驚佢啊！即係恐怖情人，睇佢個樣都似係會愛阿 Mike 愛到好變態嗰啲。佢入咗嚟啊！喂，試吧。翻架車啊！玩咩啊？我新買噶嘛。你咁後生就有車嘅，好叻啊！唔好講咁多啦，上車先啦。Mike，點解佢車頭咁多掣嘅？仲有咧，我想問下你張凳係咪可以攤平坐㗎？同埋咧，個天窗係咪可以開㗎吓？我陣間食飯，慢慢答你好唔好？你哋而家肚唔肚餓啊？有少少肚餓啊！後邊有袋零食啊！我就係驚你哋肚餓，得買俾你哋。阿 Mike 你好貼心啊，簡直就係男友界嘅天花板。識貨。但係啦，你一陣間揸車點樣食零食啊？一陣間等我餵你啊！
葱頭噶啦。葱頭係邊個嚟㗎？食得㗎？唔好玩啦，落車行下好唔好？棘住。我幫你啊。